呢個小女孩叫做包包，喺佢心裏邊覺得自己個鼻哥就好似一個花園咁樣，有時佢會鍾意摸下佢㗎，甚至乎試過摸到流鼻血添。其實佢都有啲驚㗎。今晚包包發咗一個好奇怪嘅夢。你係邊個嚟㗎？我就係你嘅守護仙子，我過嚟係要話俾你知，你嘅鼻哥痕只不過係呢啲灰塵。咁點做好啊？好簡單，只要你攞起張紙巾抹下個鼻哥，灰塵就會消失㗎啦。而家我就將紙巾交俾你，以後你幫我好好地咁保護住呢個花園啦。包包瞓醒之後，依然好清楚咁記得呢個夢境。以後每逢佢鼻哥痕嘅時候，佢都會諗起守護仙子對佢所講嘅說話，然後就會攞起紙巾，好好地咁保護佢個鼻哥㗎啦。